歡迎收睇《靜晶日記》。哇，好嘢喎！呢個開場，爬到咁高喎。咁啊，今日做咩啊？呢度油漆都可以影啊！梗係啦，翻新屋喎，因為過年啦，我哋要油漆啊。跟住我油漆，然之後一年一擺嘛，咁樣你以後命聽咪冇咁辛苦。呢啲漆唔係話可以頂5年10年嘅咩？係喎，嗰日我去買漆哦，即係以前都係用 Nippon Paint 嘅，咁我一直都用 Nippon Paint 咯。咁之前聽人講可以頂5年啊，呢樣嗰樣嘛，係咪？啊！嗰日我聽人講可以頂12年喎。所以你唔買12年嘅？ 12年好貴啊！我而家係頂6年啫。所謂嘅頂係咩咧？係唔會爛渣定係咩？唔會甩咁解嘅。會甩吧？屋耐咗係咁樣嘅啦，實有啲黑位。咁5集嘅靜晶日記咧，全程都係用 OM System 嘅 OM3拍攝嘅。OM3除咗畫面靚、外形靚之外咧，佢嘅防震都好靚㗎。有幾靚？等我試俾大家睇下啦。督工狗又喺度督工啦，睇下靜晶有冇偷懶。唉，督到攰開啦，坐下先。食碗麵。食碗麵。而家游緊咩啊？影長啊！廢話。游緊佢哋嘅印。有緊佢哋嘅印冇錯。好啦，而家要靠佢哋嘅傑作啊！阿靜晶要油漆都係呢個原因嘅，因為我哋嘅屋身係咪全部都係嗰啲黃泥印啊？呢條友啊，搞嗱喳喳翻嚟。然之後嗨牆壁，呢仲有呢條友都係買高，因為之前我哋呢度周圍都係黃泥地嘛，所以佢一瞓地下就成身有濕嘅話啦，就成身黃泥噶啦，就整到成個牆壁。以前買高嘅，而家咧就係叉燒包啊，叉燒包咯。佢成日去浸糖啊，嚟你睇嗰啲黃泥啊，一辣過嘅，你知點解冇？佢浸完翻嚟就冇。嗨 Q 住佢喎！佢係抹身啊定係身痕啊？身痕啦，我都係。佢抹嘅話就會打痕，冇揩泥㗎，而家都乾淨啦，冇濕濕咁。就算你油咗翻身之後啦，佢哋冇幾耐又整翻邋遢㗎喎，咁樣咪一年有一擺。如果咁樣嘅話，你都唔使買嗰啲打痕咁耐嘅漆啦，買平啲嘅漆就得啦。你都油過咯，打算。不過佢嚟講，呢種漆係可以直頭抹甩噶嘛，好容易嗰啲邋遢嘢。好漆啊！好似話啦，佢哋如果一舐咗嘢啦，整到黃泥啊就可以抹嘅，但係你要即時抹咯，係咪？係咯。唔係話嗰啲黃泥啊食咗入牆嗰度都係廢嘅。你隔一日抹你仲得嘅，但係你邊度可能日日有時我哋出去旅行啊啲成啊，邊度睇得到啊？乾淨㗎咯，而家叉燒包真係好怪。你督工啊，成日喺度。我哋喺邊度做咧？佢就喺我哋嘅附近嗰度靠緊我哋嘅。我講呢啲全部都係佢整出嚟嘅。係啊，罪魁禍首。佢要督住我哋，有冇整翻乾淨佢？整翻乾淨咧，佢又走去整個。係啊。不過遲啲係咪我哋咪要整糖嘅？嗯。其實去嗱喳因為浸浴嘛。係啊，嗰啲糖係泥糖嚟嘅。我哋整糖嘛，就諗住俾佢浸水，一個比較清嘅水，希望係清嘅水。咁咪應該冇咁大鑊嘅，我覺得啦。好中意揩牆，因為我哋嘅牆身好涼啊，涼涼嘅，所以佢哋好中意揩牆，成日喺度唞涼。下 pass 廣告。流咗身汗之後飲翻個 Hanabas，即刻重生啊！嗱，講真啦，唔係我唔可以幫手啊！手油漆之後咧，個手邋遢遢，又要影 video 咁樣，會整下架相機啊！你知啦，我哋借一部相機翻嚟影，係新嘅喎。佢係講防水啊，但係佢唔防漆啊嘛，所以啊，辛苦你啦！冇人叫你影嘛，油漆都要影，而家用個肉酸添，唔准影啊！我打格仔。要嘅記錄嚟噶嘛，好多人想睇嘅。靜晶日記。